大家好，又係卓老闆教識嘅時間。今集已經第25集咯喎。記唔記得上一集我哋同大家講啲咩呢？上一集呢，我哋分享咗6個幾得意嘅睇法，就係話呢係 compare 下做實物嘅生意，作為一個經營者，點解我哋唔可以考慮下經營一盤做保險嘅生意呢？咁樣。咁啊有6個咧係幾得意嘅論點，就係話前期嘅競爭啦，呢一個邊際嘅利潤啦，呢個銀行嘅利息啦，製作人手嘅安排啦，製作之間嘅損耗啦，個浪費啦咁樣啊。我哋跟住講咯。好啦，俾你咩嘢問題都解決咗，你就做成嗰批貨啦。喂，你唔使擺㗎，你要倉㗎喎。好啦，擺得耐個頭又唔得嘅喎，嗰啲嘢會壞嘅喎。咁同埋你要運送呢批貨去你嗰個 buyer 嗰度噶嘛？付運嘅時候你要睇船期嘅喎，睇車期嘅喎。喂，大佬啊，唔使啊。咁你運嘅時候你有費用，你又要買保險。你話即係問題幾多呢？做保險有冇咁樣㗎？做保險冇嘅，係俾沓紙你嘅啫嘛。嗰張保單就係你嘅貨啦，你就會拎翻俾個客人啦，係咪？點解唔諗下做保險呢？好啦，跟住啦，你做完呢批貨嘅時候，你要有 QC 噶嘛，你要驗貨噶嘛。喺驗貨過程裏邊，嗰個驗貨員如果係你自己嘅，就個貨都過啦。最慘就係嗰個驗貨員就係個 buyer 派嚟喎，你大鑊啦！哇，分分鐘3件，有1件唔得咁樣。咁你點搞呢？喂，嗰1件唔得點啊？你已經抌咗本錢落去做㗎啦，1個仙都唔值啊嗰啲啊！咁所以做保險有冇呢個問題呢？做保險個 QC 啊，就係我哋自己嗰個核保嗰個程序咯。其實我哋一定擔保得到呢個客人呢係買到佢心目中想買嘅嘢㗎噃。咁樣咧就唔會咧就俾人退貨㗎喎，係咪？呢個呢。有冇大家考慮過呢？跟住好啦，到呢就係話你去到嗰批貨去到你手嘅時候，你而家嗰個位置呢，唔係一個賣家啦，你係個買家啦。嗰批貨嚟到你要開始賣㗎咯喎，賣嘅過程裏邊你點啊？你咪要賣告白，話俾人聽，我哋一批貨嚟咗啦。有啲咩 discount 嘅 program 啊，有啲咩 marketing 嘅 program 啊，你咪成個系列啊，你要諗晒出嚟點樣做啊？喂，唔使錢啊！而家賣廣告好貴㗎喎，你知唔知道啊？咁做保險賣呢個廣告，我哋有冇賣㗎？我哋梗係有賣啦。但係邊個俾錢啊？保險公司俾錢咯。你係唔需要呢，就係呢係去煩惱呢啲問題嘅。你諗下。有人出埋錢賣廣告去幫你賣你個產品，仲有邊一行業係咁樣㗎？你只要用你自己個時間嘅心機，係咪？你亦都好似你將來如果喺呢個管理嘅階層裏邊係晉升咗之後，你嘅下線咪冚唪唥你自己銷售渠道咯，佢哋所收嘅 commission 全部係公司俾㗎嘛。好啦。第9點就係話你攞咗批貨啦，喂，你有個方法去賣得㗎，咁你要租鋪㗎嘛？啲鋪頭樓上鋪、樓下鋪、商場邊度呢？燈油火蠟、人工費用、電腦費用，全部都要錢㗎。經營保險有冇咁嘅問題啊？一啲呢啲問題都冇。我哋甚至乎我哋自己寫字樓都係保險公司出錢同我哋租㗎。係咪？好啦，再跟住落去啦。有陣時呢，我哋成日聽到麵粉同埋麵包嘅問題。我哋有一個製成品就賣10蚊，你話個成本都要9蚊，最低限度要賣10蚊啦咁樣。你錯得好緊要。如果嗰個貨物係冇人要啊，你1蚊都唔值啊。即係話你自己亦都面對呢個價錢嘅風險。而呢個價錢嘅風險呢，係由市場決定嘅。做保險有冇咩問題啊？如果你個客人未人俾錢，根本個產品就唔會出嚟。所以收錢方面、價錢方面一定有保證。
哇！有咩生意做得好過呢樣嘢啊？係咪？好啦，當你咩嘢問題都冇啦，到最收尾係收錢嘅問題啦。喺呢一個實物嘅生意嚟講，大家有冇聽過 credit period 呢樣嘢？有啲人話我批貨就收過你，不過30天後找數俾你啊，係咪？有啲香港大企業，哇，好似姓李嗰啲企業呢，分分鐘拖你90天數啊，大佬。咁你點啊？你90天使唔使開飯啊？係咪等阿李先生90天後俾錢你先去開飯啊？你唔係噶嘛？做保險有冇咁嘅問題啊？個客人一路唔俾錢，一路就唔俾貨佢。我哋一定係俾咗錢，然後嗰個保障已經生效嘅。而且我哋一定呢，就話收到錢就俾翻嚟㗎啦。嗰個保險公司收到嗰個保費就會中間係攞個佣金係即刻俾你 ，guarantee 俾你。喂，大佬，你做生意有冇 guarantee 收錢呢回事㗎？除咗保險之外，我都唔識得邊一行業可以咁樣做啦。仲有最尾就係企業界裏邊係好似即係我諗每一行業都有啦，係咪？就係呢一個欺詐嘅行為啦、擦鞋嘅文化啦，喺呢一個自己嘅呢個團隊裏邊，會唔會有啲人事嘅關係嘅鬥爭呢？走咗出嚟呢？咁樣？咁呢做保險會唔會有呢？咁樣嗱，人事嘅鬥爭我哋係絕對唔會有，因為你嘅市場唔同我嘅市場啊嘛啊！主要係欺詐嘅行為或者擦鞋嘅文化，你就睇下每一個自己經營嘅寫字樓，佢哋自己嘅文化係去鼓吹啲乜嘢？我哋係覺得我哋需要好正直咁去做生意咯。記唔記得我上一集講過乜嘢啊？一路到而家，我哋有12個呢係好重要嘅重點呢，就係去能夠令到呢係我哋係經營呢一個保險嘅生意係好過經營實物嘅生意。如果你喺你個行業裏邊係真係做到出類拔萃好叻嘅，但係你有以上我頭先所講嘅12點嘅煩惱，喂，不如打個電話俾我啊！大家以茶代酒，大家去交換下意見啦。嗱，如果你係我嘅 fans 呢，你必然可以揾到嗰12點嘢出嚟。你攞晒啲12點嘢出嚟嘅時候，你 email 翻嚟俾我，我送10張年歷卡俾你，真係㗎咯喎！嗱，我等你 email，OK，拜拜。